你好，我係 May Wong，係花藝2000嘅導師。咁你見到我今日咧，我個插花示範咧，我就會利用呢一個咧球形嘅。咁陣間我會教你哋咧，就係點樣批一個球形。咁同埋插花嘅時候咧，我要注意啲乜嘢？咁睇我示範啦。插到呢度咧，我哋已經將個球形咧主要嘅花咧，我哋已經插咗噶啦。咁包括衛蘭啦、太陽菊啦、桔梗啦、綠毛球。咁以下咧，我哋會插埋啲碎花同埋葉嘅。今日咧，我哋就示範咗呢個球形嘅插法啦。咁呢個球形嘅插法咧，今日我哋係會用一個球啦，咁插咗呢一個球形嘅擺設啦。咁其實咧可以咧，你2個、3個都得嘅。咁會做一啲裝飾。咁通常咧呢一個裝飾咧都會出現喺咧就係嗰啲婚宴啊，個接待處咧會做一啲裝飾，會可能擺幾個呢啲咧連串嘅球形咧。都係一個咧非常之好嘅擺設嚟嘅。